大家好啊，15號嘅開始，咁琴日啦，好抱歉我哋偷唔到雞嘅，咁啊，因為開市嘅時候，特朗普就即刻即係澄清嘅，咁就我哋咧就唔係豁免關稅，我哋只不過咧係特登再 set 到個 category 係啦，咁啊得 set 到個類別去計算呢個嘅關稅嘅，特別看待啊，咁所以電子產品嘅今日都冇乜點升過，有升嘅，但係叫做跑輸個市啦，係啦，跑輸市少少啦。咁華虹咁啊，當然係好，華虹就好少少啦，華虹半導體。咁啊，其餘嗰啲比亞迪電子因為得 beta 好大，係啦，beta 好高，咁所以跑完個市少少。其實跌嘅，但係都跌緊都升緊3%。咁貼唔中啦，咁啊我唔多講啦。咁啊，但係個大方向我覺得都仲有一個反彈出咗嚟嘅。咁今日啦，我哋都有走到一隻貨啦，咁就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就必需品嘅一隻青島啤，咁啊因為一路以嚟升穿咗個阻力位啦，嗱咁就上到嚟個節奏好慢，我實在太唔中意啦。咁所以趁個市反彈咧，我就想hold 翻啲現金啦，趁佢仲有正數我就離咗場啦，費事落到嚟又要輸錢走人咁樣。咁所以有正數啦，我就趁有正數就離咗場啦，咁 hold 多現金睇下有啲乜嘢有啲咩貨掃下啦，係啦。咁呢就係一隻啦，咁節奏慢嘅，咁有另一隻啦，就係之前講過節奏好快嘅1787。咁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拍過呢條片呢一日咧，4月11號 update 上個禮拜5嘅。咁貼完嗰3個 IT 同埋奢侈品啦，3隻之後啦，咁亦都講過黃金啦，有一個嘅轉勢破頂係啦。咁黃金破頂我自己會追情意結就係隻山東黃金。咁媽媽你都提嘅，即係山東黃金、紫金咁，你睇下紫金同山東黃金冇得比嘅。咁所以點解我話係我嘅情意結？買咁多次山東黃金都冇一次係令我失望嘅。係啦，咁當然金嘅走勢你要睇住啦。咁金有可能會我覺得金嘅策略係大漲小回，大漲小回。咁所以呢啲1787你係有條件 sell into strength，但係點解我冇走到咧？始終52周新高，點都俾下面嘢係啦。咁但係話金咁回落嚟，佢聽日會唔會再落少少咧？嗱，咁我可能會止賺少少咁，但係始終黃金大方向佢嘅策略都係強。美金嘅大方向策略都係要弱。強唔到佢，短期我講緊嘅係，咁就係啦，仲有一啲就 Nova 啦，我先 update 一下今日嘅板塊啦，係啦，醫藥原材料冇變過，CD 同 IT 逆咗位，但係最重要都係隻公用排喺後邊排緊第11，咁就醫藥咧，其實又係好似之前我貼電訊盈科咁樣啦，冇入市，睇住佢上，你睇6618，尤其是係咁隻京東健康一路上20幾蚊，上到35蚊，已經20%啦。咁就係啦，冇計。所以原材料大家睇到點解會上啦，係啦，醫藥睇到點解會上啦。最後其實 CD 都係因為隻車開始又上啦，比亞迪就唔係話好咁都係跑輸個市大隻嗰啲，大隻吉利呢啲係後上晒上嚟，咁所以指數上我自己向上啦，我會留意住21,800至22,000呢個 range 嘅，咁就向下啦。咁我呢度其實有個裂口仔嘅3點嘅裂口，咁我自己會向下掹住呢度204同時都係最重嘅牛貨，即係牛證嘅收回價。咁所以我自己留意住啦，218啦，同埋204，咁睇下呢個 range 佢打邊啦。依家夜期時候咧，佢微升緊幾十點，係啦，咁就睇下有冇機會我哋可以坐得上呢一架順風車。有年跌穿咗嗰啲大底㗎啦。唯獨是你見到能源嘅一路都好吸引，但係未話真係跑贏到個市好多。咁所以尤其是咁平嘅油啦，係啦，仲係跌穿咗呢個咁多年嚟嘅支持位係啦，要留意住咧，即係佢個下跌動力話又唔係真係咁大。你見一落到嚟58蚊，其實佢彈得好快係啦，即係仲係 keep 喺6字頭度。所以要睇住啦，會唔會有一個嘅少少反彈入翻嚟啊？如果有的話咧，相信金即係炒緊金，可能好快咧就會 shift 咗去炒能源。咁龍頭一定係隻883嘅啦。咁你睇呢啲破底翻嘅機會係大。今日又係有個 cup and handle 啦，同恒指一樣 intraday 有個 cup and handle， 但係恒指係靚啲係啦。你見佢真係有突破。嚟我開小時圖啦，恒指小時圖你會睇得明顯啲。cup and handle 右肩係啦，裂口支持咁樣撳翻晒上嚟。
咁但係隻883未有啊，但係都有破頂嘅跡象啦。咁所以又係啦，如果你問我 tip 的話咧，呢係啦，咁啊企得穩就係一個嘅唔錯嘅 signal 係啦。咁啊向上當然係補裂口啦，第一關收復失地先啦。咁你見呢度都成2蚊噶啦，咁所以係一個幾吸引嘅strategy 啦。但係大家密切留意住係啦呢個嘅板塊排名啦。咁啊跑贏嘅恒指，公用繼續喺底係啦。咁我相信 CDIT 喺頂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會帶動到成個投資氣氛，能源都係一個可取嘅，尤其是呢一隻被低估、走勢靚仔嘅能源股。咁今日去到呢度，我哋聽日同一時間再見啦，拜拜。